嚟到合和，Yo OK，出發 Grade 10，依家係2點半。好啊。咁一入到嚟就見到 Clove 佢哋個攤位啦，然之後都好多人。另外我哋就入咗去中間睇咗呢個展覽先。咁呢個展覽就係 Pokécolor 大陸嘅卡樂啦。咁佢老闆自己展出佢最正嘅10張卡，咁全部都帶咗實體卡，而且咧就整咗個大嘅 display 出嚟，包括呢一張金星月衣啦，超級靚嘅金十卡。咁大家可以留意下，同埋咧呢一啲全部都係極少 pop， 就算係 PSA 或者 CGC 都係極低 pop 嘅。咁包括呢一張又係好少見嘅比賽卡啦，係2001年嘅比賽 promo 卡嚟嘅。咁仲有呢一張代售，又係曾經應該大家都會見過，係好高成交價值嘅。咁又係老闆自己嘅收藏啦。仲有呢啲 trainer 卡，咁啊大家更加少見啦。好，咁中間今年就多咗咁多嘢睇啦。亦都空間好閒咗嘅，包括我哋右手邊呢度嘅 Fender 嗰啲位啦。好，跟住呢一排 full 呢個攤位，咁佢做咗會員就可以過嚟抽嘢，又靚啊，又有免費嘢抽。我記得上次阿博啲人抽到好誇張啊，就係呢個。係啊，我嚟左肉。下啲。哎呦！OK， 好。thank you。特別着光線，我應該冇啦，大家一定冇啦。仲識喎，咪8卡位。OK。3張。OK， 有票。跟住我第一檔揾嘅 Fender 一定要係火龍啦，揾阿 Roy 先。掛住同阿 Roy 吹水，我哋都唔記得幫佢影下佢啲 display。咁我哋會見到有啲最正嘅就係 Legend 嘅鳳凰、炎帝呢啲，同埋一啲未開封嘅電影 promo。跟住呢張利歐路咧，就係一張比較舊嘅卡啦。咁我就託阿 Roy 幫我賣。然之後你見到佢個閃咧超級靚，我覺得呢一張佢好可愛。之後我哋仲去咗一個新進嘅香港牌子叫 Collect Safe 啦。咁 Collect Safe 佢哋都係做一啲鑑定卡嘅保護殼啦。咁但係咧，佢比其他牌子唔同就係佢做咗一個磨砂嘅質感，咁會令到成件事摸上手咧好過癮嘅。有興趣咧，大家要留意下。咁我都即刻幫我張利歐路即刻襯翻個橙色嘅套啦，多謝晒。跟住仲見到 Meme Strategy 同埋9GAG嘅創辦人 Brian 啦。另一檔一定要去就係 Firm TCG 啦。咁見到 Kit 同埋 Elton 老闆今日帶嚟嘅卡咧，今日帶去 Grade 10嘅卡咧，全部都係啲稀有嘅嘢，都係佢哋生招牌噶啦。呢啲即係每一次去佢哋度都係會見到啲稀有嘅嘢。咁包括呢啲火箭兵團嘅 Dark Pokemon 啦，同埋一啲舊嘅 Trainer 卡，仲有呢啲 Level X Mid Era 啲嘅嘢，仲有呢張 Dominos 嘅小卡比獸，超級好啊，同埋好少見，真係好少見。唔知你哋有冇睇啱邊一張呢？講真，每一次 Firm 老細 Elton 同埋 Kit 佢哋攞佢嘅卡出嚟賣咧，我都覺得好正，因為咧好多都係未見過嘅嘢嚟嘅。另一檔見到就係呢個碗紅拍賣，係嚟自大陸內地落嚟嘅 Fender 啦。咁佢哋咧俾我吸引咗就係呢一套畫畫比賽嘅 promo 卡，咁全部都係超級稀有，因為好少 pop 同埋好難鑑定嘅，聽講係。跟住總之佢哋會比我哋平時香港見到嘅嘢更加稀有，係好正嘅，大開眼界。跟住仲有另一邊啦，比較 E 卡呢啲應該都係好多人揾嘅嘢嚟嘅。總括嚟講都係大開眼界啊！仲有歐陽老闆嗰啲 display 收藏，擺 show 啊，分享下咯，超正。咁咪淨係為賺錢嘛？咁正如歐陽老闆講，佢今次擺 Grade 10咧，唔係淨係為咗賺錢嘅，咁佢有一部分都係為咗分享自己嘅收藏啦。咁我知道佢呢一啲咧，全部都有部分啦，都係喺信和嗰間鋪頭咧有 display 出嚟嘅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咧，就歡迎去鋪頭去參觀下啦。
之後我哋仲特登去揾 Victor， 咁就如果大家有睇上一條片咧，都知道咧我哋有一張卡佢係好想要嘅，咁我哋今日過咗嚟咁去 trade。唔係啲夾嚟。佢中意做啲 XY。最後咧，我哋就揀咗呢一張 E Series 嘅巨鉗螳螂啦，去交換呢一張未開封嘅 PSA 10嘅緊櫃。Victor 仲即刻攞佢啲收藏出嚟，佢就證明翻自己真係所有狀態嘅呢一張 Mega 緊櫃咧，即係意式嘅 Mega 緊櫃咧，全部都有儲嘅。所以佢有呢個，M 關落關嗰度係啊，所以我就最主要係因為我朋友呢一張未開封嘅，又鑑定咗做10分嘅，係得佢一張，所以佢就攞咗個中位價去做 trade 啦。有料。有張 Pop One 嘅，換咗呢張 Vintage 嘅。飛咧就唔係啊，咁你打俾我嘛？正啊！喂，影張相先好唔好啊？好啊。一齊影張相啦！你拎住咁樣影啦。OK， 影張相。OK， 1、2、3，掂。之後我哋個 friend Billy 咧，仲揾到呢一張蜥蜴王嘅 XY Full Art， 咁就喺呢一檔買到嘅。真係好正。啱啱仲吹咗張，呢啲諗住貼住入手啊！呢啲係啊，呢啲貼住入手，唔會跌嘅，唔係即係跌會跌，但係唔會走唔到咯。多人要，好正呢張係自己嘅。跟住其實 Grey Tan 今次個 show 咧，好多 Fender 都會攞咗啲 One Piece 出嚟嘅。咁呢一套浮世繪英文國際版嘅浮世繪紀念裝咧，應該就係呢家炒到好貴嘅一套卡嚟嘅。咁我就唔係好熟悉啲 One Piece 啊，不過就都大開眼界。咁之後見到 Meme Strategy 佢哋自己嗰班人咧，就應該整咗呢一個指數啦。咁係 based on 100張 Pokemon 應該 modern 少少、勁少少嘅卡咧，去做一個指數。咁佢話 track 翻3年前，然之後做個比較。咁我哋聽下佢點樣同我哋介紹。咁咧，其實我哋主要咧就係想俾大家睇翻一個 big picture 我成個 card market 做成點樣。咁 PTCG 500咧就係我哋有500張 Pokemon 卡啦。咁如果大家想知道有邊500張咧，喺呢一度就見到㗎啦。有多數都係日文卡同埋英文卡嚟嘅。咁佢每一日嘅市場價格都喺度啦。咁其實我哋咧都希望攞到最 accurate 嘅 data，但係都攞唔晒。咁我哋咧有疑問咧喺下邊有 Q&A 都答到你嘅。咁咧我哋其實主要嘅 data 咧就係喺譬如歷史嘅真啊，喺 eBay 嗰度攞過嚟嘅。咁就希望盡量係國際化，攞到最多嘅資料啦。咁而呢度呢啲咧就係譬如你見到呢張卡今日價錢係幾多，升咗幾多等等嘅資料。咁我哋就有條好認真嘅公式，就做咗呢個指數出嚟咧，就由2023年嘅基準開始，就一路跳到而家。咁呢一個咧就係一個 more visualized 嘅一個畫面俾大家睇到。我哋同由頭先嗰度2021月同標普比較，我哋嘅升幅同埋下邊 S&P 500係點樣咧？咁而家呢一個咧就唔係話因為過咗證監會，我就見到係可以俾我買嘅啲指數，唔係個暫時。我哋其實係一個 reference 俾大家中意卡嘅人睇下，有趣咁去睇下會唔會我張卡係升值啊，或者我基本卡呢個市場而家係點樣啊？收到你。頭先傾完咧，就應該係知道 odds 咧，佢就會幫你現場攞咗你啲卡啦，然之後就幫你擺上拍賣 auction。咁佢 Pokemon 球星卡咩都會㗎啦。咁樣好多人都攞卡過嚟，因為某時候上你係將啲卡賣過去海外咯，就係咁。我覺得今次2026年嘅 Grey Tan Show 係好好玩嘅，咁自己都收穫唔少啦，包括呢張李歐路同埋 Collect Safe 呢一個牌子嘅保護殼，咁亦都見到好多唔同嘅鑑定卡啊，一啲稀有嘅珍藏啦，咁亦都見到成個體驗係好玩過上年，同埋舒服過上年，因為空間闊落咗，Fender 同埋觀眾嘅氣氛係好嘅。你哋嘅 Grey Tan Show 又係點呢？留言話俾我聽啦，不如覺得好睇嘅俾個 like 我哋，期待我哋下次再見，或者我哋卡展再見啦。鍾意睇我哋條片嘅可以 subscribe 翻我哋卡比谷，下次見啦。